起腳嘅話咧，就起到好高喎。你知道啦，我哋隨時要準備同人紮馬啊嘛，做得過你咁嘅管理員，啲友真係好野蠻啊嘛。如果有啲咩依喐嘅話，兜腳就踢佢上2樓仲得噶嘛。當然咧，我又唔會咁做啦，我好斯文嘅。但係啲人咧都忌我一忌㗎，因為我塊面變紅紅咁樣，好似火都嚟埋嗰種人啊，成個用金木水火筒睇我嘅話咧，屬於火嗰類啊。啲人咧就唔敢惹我嘅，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哋對住啲人流滾流複雜有啲咁嘅黑社會啊、死道友啊、啲白粉友啊，嗰啲咁嘅男街女啊，嗰啲咁嘅叫做麻雀檔嘅賭檔嘅妓女啊、嫖客啊，乜叉都有喺度。咁我做呢個管理員嘅話，真係好難搞喎。我只能夠做到我就安全，佢又安全，大家各顧各，唔好搞咁多事。